今日要講嘅故事叫《熊仔維尼逃學記》，希望你鍾意啊！維尼，快啲啦，唔係返學嚟唔切㗎啦！媽媽好大聲咁樣催熊仔維尼返學啦。維尼呢，佢皺住個眉頭，心入邊就諗啦，我先唔想返學，快啲返學啦！媽媽唔停咁樣喺度催住熊仔維尼快啲返學，維尼呢，只好非常之唔心甘情願咁樣出門啦。如果而家可以喺公園度玩呢，咁就好啦。熊仔維尼好開心咁樣喺度諗啦。好嘢！熊仔維尼呢，佢自己行咗去公園嗰度。公園裏頭呢，得佢自己咋，秋千同埋蹺蹺板都冇人玩。於是呢，熊仔維尼馬上就跑咗過去啦。佢一陣呢就玩蹺蹺板，一陣呢就玩盪秋千。不過呢，個秋千一個人盪極都盪唔高嘅，而蹺蹺板呢，自己一個人玩，佢喐都唔喐添，一啲都唔好玩嘅。咦？呢個時候，天空飄嚟咗一個又大又靚嘅粉紅色氣球噃。氣球，等埋我啊！熊仔維尼呢，對住個氣球好大聲咁就叫啦。不過呢，個氣球停喺啲好高好高嘅樹枝上邊，熊仔維尼根本就唔夠長去摸到個氣球，於是呢，佢只好好失望咁樣望住個氣球。如果我而家喺學校入邊呢，就可以有人陪我玩啦。熊仔維尼佢突然之間諗起同埋啲同學仔一齊喺學校玩盪秋千同埋蹺蹺板嘅時候呢，突然覺得其實呢，返學好似都幾好㗎。